嗱，嚟呢度咧，我都想即係開始講講咧，我哋嗰個講者啦。阿 Vicky 陳偉聰先生坐喺我隔離啦。咁就佢咧就係精美汽車工業有限公司JMA 嘅行政總裁同埋精美集團董事。咁JMA 咧就係1998年成立。我要除眼鏡有老花，唔好意思。咁咧就 JMA 咧成立喺1998年。咁專業生產咧同埋銷售塑膠表面處理零部件，喺世界知名嘅原設計生產車廠咧同埋汽車級嘅供應商嚟㗎。咁 JMA 嘅客戶群咧包括咗咩咧？福特汽車、通用汽車、豐田、本田汽車等等嘅原廠設備製造商，以及咧 Key Plastics、Magna、ITW 同埋呢一個Aisin 嘅一級嘅供應商，佢嘅主要產品咧包括啲塑膠表面處理啦，尤其是係電鍍塑膠件啦，如汽車嘅名牌啊，內外嘅門嘅把手啊，倒後鏡嘅倒後視鏡罩啊，中網同埋汽車內外裝飾同埋功能零件。咁喺過去嗰10年咧，咁喺陳偉聰先生嘅領導之下咧 ，JMA 咧就以人為本嘅宗旨，以及對質量鍥而不捨嘅堅持咧，就將 JMA 咧打造成一個業內邊知名嘅汽車零部件嘅生產商啊。咁除咗基本嘅 ISO TS 16949ISO 14001同埋咧 Q1 等認證之外咧。JMA 咧更加喺2005年咧係獲頒香港工商業獎嘅生產力及質量優異大獎呢一啲最高嘅榮譽㗎。咁咧就此外咧，中公司咧亦都通過3R 管理系統，重複使用嘅 reuse、循環再用 recycle 同埋減少用量 reduce， 同埋大量投放喺廢水處理系統，致力都係令到 JMA 咧成為一間咧係好關注好綠色嘅生產同埋環境嘅企業啦。咁咧聽咁多以上介紹咧，咁我哋都俾聽聽咧。阿 Vicky 咧，佢自己親身演繹佢自己點樣去創造佢個事業咧，同埋下一條路係點樣嘅咧咁樣。咁我相信咧就即係相當精彩。咁我哋俾掌聲好嘛？唔該 Vicky 嚇。咁今日我主要嚟嘅目的係想 inspire， 即係令大家覺得香港工業點解有得做，點解我會喺度宣傳香港工業，好冇？咁首先多謝啦，即係安排咗我今日嚟城大，其實我係第一次嚟城大講 seminar 或者講 talk 嘅。重新，我叫 Ricky，OK？ 頭先講完一輪，可能未必記得我名啦，但我中文名好容易記嘅，叫陳偉聰，好似冇乜特別。但係我啱啱準備我今日嗰個嘅 presentation 嘅時間，一睇翻我其實做過㗎，我係做過院校巡禮嘅seminar 嘅。咁大約係講已經4年前嘅事。4年前，我點介紹我自己咧？個個人都記得我㗎，因為當年我講我係陳 X 聰，因為當年有陳振聰。咁陳振聰當年佢就係風水師，掘下窿藏下嘢，就攞咗好多銀。跟住第二個咧就叫陳山聰，都好啊，係咪？何家小姐。拍咗個好碼頭，佢好過我咁辛苦係咪？做工業好似好辛苦。咁我而家睇翻轉頭4年，好彩我係陳偉聰，冇事。啱啱今日就話報紙寫緊阿陳振聰想上訴，唔知告翻律師行，又原來佢坐緊12年監，係嘛？咁陳山聰又打回原形啦，繼續拍劇。咁所以睇翻轉頭，原來我陳偉聰都唔差。咁第一件事啦，賣下廣告即係做工業都唔差，起碼我4年後都仲企喺度，開開心心同大家可以繼續傾偈。咁我自己雖然係青年工業家協會嘅一個成員或者得獎人，但係我係嚟自精美汽車工業有限公司，簡稱 JMA。OK， 咁 JMA 係一間乜嘢嘅公司咧？咁頭先 Candy 講咗，我喺98年成立 JMA。所謂成立嘅意思係咩咧？係叫做開公司攞咗一張叫做公司註冊證明書，即係 PR。咁我哋叫正式 report 嗰間公司。但係其實我自己本人咧，
係做汽車開始嘅時間咧，係屬於94年至95年開始嘅。OK？ 點解我哋特登要講呢一番説話咧？因為其實我做工業或者我做汽車咧，係喺一片什麼嘅氣氛咧？係叫工業冇得做嘅時間起步嘅。嗰陣時咧就係 Candy 所講，我哋咧，我記得我啱啱由即係畢業翻嚟啦，我喺個加拿大翻嚟，唔使做啊，個個翻去公司坐喺度對住部電腦。我嗰陣時叫做咩咧？叫驅學翻工嚟啫，因為翻完工咧就排隊買樓，聽過晒啊，係咪？咁啊，一排一個籌，你好彩咧，成年人工嘅，即係10零萬啊，咁即係講起步點嘅工資啦，10零萬做咩？做咩做？我排個籌都10零萬啦咁。咁所以我嗰陣時係即係大家睇冇得做，工業冇得做，完全冇得做。咁但係冇辦法，我會解釋點解我會繼續做啦。咁但係我就係一個叫做冇汽車，唔係冇呢一個工業氣氛情況底下起步嘅。咁但係就翻轉頭啦，嗱，唔好講我先啦，唔好講我公司先啦，因為我喺大家都係一個平常人嚟嘅啫。我又唔係咩頭先講嗰啲新聞人物，又唔係大人物。我公司亦都唔係跨國企業，好似阿里巴巴嚟得咁緊要，係咪？都唔好講我住啦。不如講下我哋香港人。咁我做咩？我頭先講咗啦，汽車工業係咪？香港人汽車工業，大家諗唔諗得埋？有啲嘢可以講下嘅。咁啊，問嘅第一個問題咧，香港工業你哋認識嘅出名嘅有啲咩工業啊？傾偈啫，大家冇得攞分，亦都冇得扣分。香港工業有冇印象？出名嘅，即係我哋喺世界上我哋出名嘅。今日啊，即係琴日阿李光耀過咗身啦，係嘛？我哋成日話4小龍，如果大家有聽過啊，香港係其中一個小龍，新加坡。咁我哋嗰陣時香港好出名嘅，我哋做工業，有冇？玩具，我哋玩具做得好出名嘅，即係麥當勞派嗰啲啊嗰啲咁嘅。跟住話錶鐘錶，喺報紙啱啱嗰啲咩珠寶展咪俾人偷，鐘錶好出名，好出名，世界去做錶好出名，係咪？呢類型嘅嘢，電子產品，我哋好出名。睇下有冇留先。仲有一樣，你哋一定得嘅。係咪？我哋做成衣好出名，我講咗好多啦，係咪？好多南島汽車，所以汽車同香港人點諗得上關係咧？睇下相先啦，食完飯，好彩有男有女啫，所以 discrimination。嗱，唔係車模啊，唔係車模。有冇人有見過佢？我有印象，我唔識佢啊，好熟口面。好熟口面。估下唔識佢唔緊要，估下佢做咩？香港人肯定係香港人。估下，你靚仔嚟估下先啦。好似美國嗰啲咁樣。估啫。生產商 ，OK。經銷商。冇獎品，亦都唔使罰，估下啫。呀，好啊，你呢個我佢姓劉嘅，係佢啦，叫做Chelsea 啊。劉家寶，劉家寶係一個乜嘢嘅人咧？睇佢年紀，我上次揾過佢 profile 啊，我唔知佢年紀，呢個我唔知，呢個我唔知。當佢因為佢入咗40啦，40鬆啲。佢係一個典型嘅香港女仔。咁你估下佢嚟自邊個區嘅？難估啊！呢個好乜咧？難估啊！離島區。我話離島唔係嗰度。長洲係南丫島係越大嶼山㗎啦。
山，大嶼山，因為嚟自香港大嶼山嘅鍋，有人去過啦，係咪？山明水秀，可能因為山明水秀嘅關係，佢好叻畫畫，好中意畫畫。咁喺佢自己嘅一啲即係院校嘅同學會啊、舊生會裏邊，佢有講過，我好中意畫畫。我細細個就喺畫，佢開餐廳嘅佢屋企，咁啊畫佢屋企啲餐廳啊、啲食客啊咁樣樣。咁佢將佢呢一份嘅興趣咧延伸咗落去佢嘅事業。佢喺李惠利工業學院度讀書嘅，然之後佢喺一個好機緣巧合嘅情況底下咧，就睇到有一個 internship。嗱，正我揾翻嚟講，我係擦鞋啦，聽住，係真係又有一個咁嘅實習計劃，佢就申請咗。我想講錯啊，佢係又係 Ford 嘅。嗰陣時喺李惠利有一個福特汽車嘅 internship， 咁咧就俾咗佢申請到，佢去咗加州，應該係叫做Pasadena 嘅技術中心學院，就繼續讀書。讀完之後喺1992年，佢成功畢完業之後就入咗福特汽車做到今時今日為止。佢係我哋香港出身本土嘅福特汽車首席 Chief Designer。呢個我覺得係一個香港人嘅典範，因為我哋香港係冇做汽車嘅，我哋冇重工業嘅，但係一個憑住佢理想走出咗去香港之後，一個 internship 改變咗佢成個命運。佢亦都成日都會講 福特汽車改變咗佢一生。OK， 佢而家人喺邊咧？佢而家人喺大陸，係負責設計呢個東盟國家以及非洲地區嘅車嘅設計嘅。咁我覺得佢最大嘅成就到呢一刻為止咧，喺2006年，佢俾 Auto Week 係其中我哋喺汽車行業一個主流嘅雜誌選咗佢係將會改變世界10大風雲人物之一。咁我覺得作為香港人，我都非常之驕傲。咁呢位就係叫劉家寶小姐 ，OK， 咁啊呢個第一個我想即係將香港人冧上汽車介紹俾大家聽。咁佢對我有咩影響咧？咁嗱比例，我相信佢我咁高一高我少少啊，當下音樂比較佈置比較少。見到架車應該好大架嘅，呢架車係佢親手設計嘅，香港冇得賣。呢個係福特其中一個叫做 Top End， 即係我哋香港接觸嘅豐田汽車，佢 Top End 嗰邊就有凌志啊嘛，係咪？福特汽車佢嗰個 Top End 咧，其實就係Lincoln 林肯汽車，佢負責林肯汽車設計咗呢個好大嘅叫做 SUV 啊，而家大家都知咩叫 SUV， 即係嗰啲叫 Sport Utility 嘅 vehicle。咁佢係個 Chief Designer 設計咗呢部車，而我係受惠於佢設計完呢部車，好大架呢部車。咁我係做咩咧？頭先阿 Kenny 講一大集好複雜嘅嘢啊嘛，睇相係最容易明白㗎啦。我係做車頭，而家我哋叫嘅鬼面罩又好，日風罩又好啦，我係做呢啲嘅。燈你見到顏色呢啲，以至到輪圈、輪箍個 wheel trim 顏色呢啲。鏡罩，即係話喺車上高機時，你見到啲銀色閃靈靈嘅嘢咧，都係我相關嘅。咁頭先有講過，如果大家有留心嘅咧，就係我係做塑膠 ，OK？ 因為呢啲銀色嘅嘢咧，好多時啲人都誤以為係金屬嘅，但係其實係塑膠。點解塑膠我會淨係做塑膠咧？一陣間我會再講落去。咁但係撚落嚟咧就我多謝阿劉小姐整部咁嘅車咧，我係參與咗，有好多呢啲咁嘅。生意嘅 ，OK。我係先盡量喺技術層面度搞咗啊，係得咁大聲。頭先我介紹咗個女士，特登安排 ladies first， 介紹咗個女士先。
咁介紹一個大嘅 SUV 大型嘅，而家我想介紹啲細啲嘅。頭先我即係希望用個聲，我驚住大家食飯瞓咧，就提一提神，但係無奈個 speaker 太細聲，所以就變咗蚊枝咁，但唔緊要。我想呢個聲係邊度嚟嘅咧？係真車聲嚟㗎嚇，係邊度嚟嘅？保時捷，我係直接喺保時捷嗰個嘅 website 度抽落嚟嘅，所以冇花冇假，亦都係呢一部車。我諗而家中意車唔一定係男士，而家女士都可以中意車㗎。呢一部車係今年14年出嘅，係 Boxster S， 咁佢有 Boxster S， 跟住有 GTS， 靚唔靚呢部車？正啊！呢部車面世咗，大家估下幾耐啊？即係由佢有呢部車到而家呢一個款。嗱，保時捷即係有啲女士可能俾我跑下書包啊。保時捷最出名係911，OK， 咁佢係比較耐歷史嘅。呢部車係繼911之後比較好賣嘅車，因為保時捷就911，成日都係911。呢部比較好賣嘅車，咁冇30-40年歷史咁耐啊！你估下呢部車有幾耐歷史咧？估姐又話你啦，俾啲反應啦。5年到咯。估下啦嚇，唔止5年啊，唔止5年，10年，15年，15，做咩？20萬冇人啦，20年嘅一部車，即係出咗由佢第一代開始出到而家20年啦，20年。咁點解我會講呢部車咧？呢幅相，呢幅唔係相啊 sorry， 呢啲叫做佢個 sketch。呢個係車由佢未成年之前啲設計先開始畫嘅，就係呢種款，大家可能即係見過啦。1992年嘅真跡嚟嘅，真跡嚟。1992年佢未成年，未出廠嗰陣時個樣係咁樣嘅。佢出廠嗰我話大約係20年啊嘛，係96出嚟嘅部車，當時係呢個樣嘅。OK， 當時係呢個樣。到而家頭先你見到嗰個好型嘅嗰個咧，就係今時今日。講咁耐，都係想講翻香港人、香港同汽車啊嘛，係咪？第二個想介紹俾大家認識嘅香港生意，有啲鬼鬼嘅，完全係香港人。Pinky Line Pink， 佢中文名我覺得好笑。同我識一樣名喎。係啦。係拉麵。咁呢個係精靈㗎嘛？精靈，又係叫拉麵，真嘅。咁同我仲想同黎明先。係拉麵。咁頭先估過阿 Chelsea 喺邊個區份啊？咁啊，佢都一樣好查得到。年紀都知 ，OK， 佢咧係嚟自香港邊度咧？鰂魚涌。今年咧，如果我計翻算又冇記錯咧，佢已經係64歲啦，已經係64歲，土生土長香港人。頭先嗰部1996年，或者你見到嗰個 sketch 啊，嗰個 rendering 係92年嗰個咧，就係出自佢手筆。保時捷 Boxster 係香港人設計嘅，我覺得呢個係即係絕對自由㗎。不過911，當然啦，911係講咧六幾年頭已經有嘅車，去到我哋喺96年代咧，即係我中意車啊，有一個型號叫996，即係911裏邊個 platform 叫996，都係佢手筆，都係佢手筆。咁呢度呢個説話咧係佢喺保時捷退咗休之後翻咗嚟香港，咁而家大陸都有啲即係consulting 嘅工作。咁嗰陣時做咗訪問講過呢一番説話，我唔讀出嚟啦。個意思其實係想大家知道，佢自己都覺得我哋香港人，雖然佢係講緊話中國嘅汽車工業啊，佢覺得嘥晒啲錢咧，抌錢落去即係股票度都做唔到佢認為一個嘅效果㗎，因為佢話佢未見到有一個 successful 嘅 brand， 即係成功嘅品牌。其實我哋係仲有好多空間去
尤其是我講緊係汽車工業，所以我哋係有一個好大嘅一個壓力。至於阿 Pinky 姓黎係咪？我講多少少嚟聽下。嗱，佢咧就點解會叫 Pinky 咧？因為佢叫平，咁佢阿媽咧就我諗都讀下書啦，如果唔會咁，即係佢60幾歲喎，你諗下佢僆仔嘅時候即係10幾年前就嗌佢做，因為平啊嘛，佢就 PING 就一路叫到佢個乳名叫 Pinky， 咁佢被訪問嘅時間咧就 stop 即係阿媽嗌到咁多年就過之後就自己叫 Pinky， 所以先叫 Pinky。咁佢一陣間我先再講佢嗰個 background， 但係佢係喺羅馬讀設計，然之後入咗去又係福特，又係某個機緣巧合，佢喺羅馬畢完業之後見到個 app。話請汽車一啲 young 嘅 designer， 佢又走去申請個 internship 叫做 working holiday， 就去咗一個叫做Royal College of Art London 再讀，然之後咧就有個 working holiday， 就俾佢喺嗰度做，一做咗2年，然之後咧。接住又去咗寶馬度做咗一段時間，之後喺1989年就開始 join 咗保時捷，一做就做咗20年，直至到退休。咁呢個就係佢個 career path， 咁就貢獻咗佢自己俾汽車工業。有啲男士咁工程系嘅同學喺度嘅，呢個佢仲有一樣好叻嗱，雖然今日好中意呢頭喺度嘅，保時捷迷。嗰陣時鬧到七彩嘅，就係、保時捷係將996嗰個年代嘅 engine 又叫氣冷 air cool 嘅 engine 改咗做水冷，就係呢條友。嗱，你中意與否都好，即係有啲大客 fans 啊，保時捷嗰啲咧係唔中意嘅。當年係鬧到死嘅，就係、因為佢係令到德國人都能夠信佢由氣冷轉做水冷 engine， 就係呢條友。保時捷頭先阿劉小姐都帶咗我啊，咁我又再講下我做啲咩嘢好冇？保時捷我都有做，見到呢啲字啊，大部分嘅字咧，你哋見得係咪銀色嘅？呢啲都係學生意嘅，呢啲都係學生意嘅。好奇怪，大家會問呢啲字，咁你咪做俾好多車咧？我係做俾好多車，但係呢啲字係咪用晒俾咁多部車咧？佢每一次都唔知點解會重新做過晒啲模啊，設計過晒啲字嘅，係唔會再用嘅。每一部車都係咁嘅。Even 佢哋啲章，保時捷個章有少少唔一樣啦，個燈飾。舉個例，豐田、日產嗰啲銀色嗰啲章咧，你見到呢啲唔同大細嗰啲咧，佢每次做車佢都會做過一個嘅。所以我每4、5年一次咧，我就幫佢哋啲design studio 咧就又重新做一個 project。除此之外，呢個係室外啦，我叫 interior part，exterior part。咁 interior part 我哋呢度有好多嘅，尤其是近呢10年裏邊咧，咁大家坐車或者見到嘅都會咧。我係其中世界做得比較大量嘅工業上，我係做手柄嘅。OK， 你哋接觸嘅手柄金屬顏色，好似以為係金屬嗰啲，全部都係塑膠嘅，全部都係塑膠。以至到軚盤啦，個 shift gear 呢度呢組嘢啦，even 而家去裝飾一個 cup holder 一個 ring 都係用緊我嘅產品。塑膠嚟㗎，估唔到喎，全部都係塑膠。咁呢度我又買少少即係告白，點解會係咁樣咧？因為一般人對汽車係咪有安全性好 concern， 好想架車係好安全，塑膠、金屬比較呢樣安全，金屬
好 obvious 金屬係好應該唔用，但係現今世代呢個 concept 係錯，因為有好多複合材料，有好多新嘅材料，個鋼性係會比金屬仲更加好。而汽車今日我哋話有環保稅，有啲乜乜係咩汽車啊？嗰啲叫做混合動力啊嘛，係咪？而家好多新有一部車喺香港，唔知大家有冇認識，叫做中意 Tesla 純電車係咪？電車最大嘅敵人係咩咧？重量你要用更多嘅 power 推架車嘛，係咪？金屬就離唔開太重，架電車就會捱唔到咁長時間，所以有好多嘅零部件喺汽車工業都係鼓吹用緊一啲新嘅塑膠複合材料，而嗰啲複合材料係有嘅 property 係好過金屬嘅。咁大家見到啦，頭先講一大堆，我都話 Candy 好辛苦讀嗰扎嘢，我都唔好意思，我想停你，不過唔好意思停你，就睇上我其實我係做呢啲嘢嘅。咁大家而家清楚少少我做咩嘢？呢兩個人我今日講咗出嚟，其實有第三個嘅，因為本應我口水佬咧，我驚住過時。香港係有第三個 designer 喺汽車工業，而嗰個人我真係同佢見過面，傾過偈，真係。嗰個係叫做 Anthony Low， 佢嘅公司咧就係Renault 雷諾，法國公司雷諾。咁佢個 title 係 Vice President Exterior Designer。咁你有時間可以上網再 search 佢。我今日唔喺度講，但係我所知嘅出名嘅喺而家世界汽車工業裏邊有呢三個，我覺得係比較代表性我哋香港。但係今日我講咗就係阿 Chelsea 啊同埋阿 Pinky 係咪？咁呢兩個 background 大家略知一二啦，有啲記憶係咪？咁但係我講完出嚟，呢兩個對我哋今日個 topic 有咩關係咧？呢兩個人物，我今日介紹咗佢哋，有咗共通點喺佢啲 interview 啦，YouTube 嗰啲interview 都係有講過嘅。其中一樣嘢係 passion 熱誠，佢哋成功要有 passion 有熱誠。咁 passion 我用劉小姐Chelsea 佢講過，為咗佢勵志嘅點有熱誠，就係因為佢個興趣就係畫畫，佢將畫畫視為佢要終生要做嘅，最中意呢樣嘢，我第二啲都唔想做，所以佢就一路真揾到佢嘅機會。佢冇去什麼大學乜嘢 Art College， 佢只係喺香港嘅理維理工業學院，不過碰啱到個機會，而呢個機會係我哋每一個人有時每一日身邊都會擦身而過嘅，你要找得住呢個機會。OK， 咁佢係有呢個熱誠，睇得到，跟住佢個理想去做，所以大家第一樣要知嘅就係個熱誠，係個熱誠。第二樣係決心。咁我要用 Pinky 佢一個 case 嚟講決心。佢決心做乜？頭先我特登唔講，頭先我咪講咗佢去邊度讀書啊？喺香港，羅馬係咪？去羅馬。當其時佢到60幾歲，你計翻轉頭啦，咁你都係50年啦。當其時要出國讀書係好困難嘅，搭飛機都係一件難事嚟嘅。咁佢嘅決心係咩咧？佢只不過佢唔係一個高學歷嘅人嚟㗎，佢係做過做咩？總之係做過家私嘅銷售。咁佢覺得家私北歐家私買喺外國家私，覺得我有興趣喎。咁啊走咗去揾資料，原來歐洲家私出名，意大利，所以佢自己走去做工儲錢，然之後儲夠咩啊？一張單程機票，單程，佢決心就喺呢度啦。第一張冇得咗，佢好想快啲過去嘅時間唔多，唔快過去。單程隻身就漂洋就過咗去羅馬，就讀呢個室內設計，讀室內設計。咁所以佢決心好大㗎。
當其時唔係我哋而家話有 Facebook 有咁容易嘅電話溝通同人哋聯絡，佢一個人過到去之後，嗰陣時人口即係中文嘅人口啊，所有嘢大家可以想像得到係好孤零零嘅嗰度。咁呢個決心係好大嘅，呢個決心都差唔多，我不成功變成有我唔翻嚟㗎。所以我自己睇到就係佢嗰個熱誠同埋嗰個決心喺呢兩個人物當中。咁喺呢度裏邊對我今日想講嘅我都做呢個 presentation 就我都係咁喎。咁啊，容許我由呢兩個咁即係我叫頂呱呱出名嘅人物係即係咁，又俾少少時間我講下我自己啊，係嘛？我自己同我公司GMA Automotive 我成立嘅時間到今日為止，頭先我問我聽嘅你估我入咗行做咗幾耐？我98年20年㗎啦，即係由我95年開始，我做咗20年。由最開頭我成立係98年啊嘛，咁啊95年嗰陣時我已經話開始做，咁我點開始做嘅咧？其實係咁啱，而家政府都有創業基金係嘛？當年我就冇彩，我冇創業基金，我有嘅係政府資助，因為政府話，如果你睇翻search 翻啊，當年香港話工業冇得做嘅時間啊嘛，政府係鼓勵升級轉型。其中一個範疇就係汽車工業，咁啊同大家唔遠嘅啫，就喺對面街生產力促進局就攞咗政府一個分定，我係其中一間公司升級轉型，用呢一個計劃，咁就開始去接觸汽車工業。咁而喺呢一個3年裏邊咧，就係由去嗰啲叫 study mission 嘅trips 啦，理解我哋可以有啲乜嘢可以做啦。以至到開始接觸一啲客啦，然之後嗰3年裏邊我去培養咁樣成立咗 GMA。咁但係點解要成立 GMA？點解我會做？頭先又講咗2件事，我覺得好緊要嘅嘛，熱誠同決心啊嘛，係咪？咁啊熱誠喺邊度嚟咧？咁我嘅熱誠其實好簡單嘅，我普通即係土生土長啊，香港出世，大讀書。讀書唔叻㗎，我壞學生嚟㗎。咁但係我嘅熱誠就係嗰個小男孩都咁中意玩車啦，由玩具車細細嗰啲模型車，到去大啲識砌模型嗰啲車。咁我係一個好中意車嘅人，咁所以我覺得做車我有興趣喎，因為我可以話俾大家聽，我大條道理喺寫字樓掀開啲車書睇3個鐘冇人咁鬧我，因為我係睇緊我相關嘅嘢，咁呢樣嘢真係我中意做，同埋咧仲有一樣嘢咧就係話我係搞工程嘅人，呢個係好啱嘅，因為我由細細個咧屋企咧啲嘢係用唔爛嘅，係俾我整爛嘅啫，因為我會拆爛晒啲嘢去睇，細細個已經用螺絲批撬開晒啲嘢，扭開晒啲螺絲走去整嘢嘅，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已經即係為咗叫現實喺我裏邊係中意做嘅嘢，所以我有呢個意思。但係決心係必須要，你做乜嘢嘢都要決心。因為我喺公司裏邊由98年開始叫成立到而家呢一刻為止，我遇過嘅好多行家或者叫前輩同我講，你係我哋30幾年嘅縮影，因為我行咗佢10多年，唔夠20年嘅時間。點解咧？就入行98年有亞洲金融風暴，即係唔知你有冇聽過啦？當年就係嗰一場風暴之後咧，就有好多負資產走咗出嚟。但係對於我嚟講咧，當其時咧，我講俾大家聽，我估計咧就係98亞洲金融風暴 GMA 爬走咗。如果頭先我講過喺90年代初我排隊買樓嘅。唔使做嘢㗎嘛，到我98年我成立嘅時間咧，哇！嗰啲夢想喺天空嗰啲，全部突然之間爆晒，嗰啲波跌翻晒落地啊！重歸現實，開始大家都投入翻工作啦。咁我再請人嘅時間咧，大家
家都比較踏實啲少少啦。所以對於我嚟講好抱歉，可能你哋有啲朋友有啲親戚 OK 喺98金融科佢哋嘅負資產一個好唔好嘅股仔，但係對於我公司嚟講，當時對工業嚟講係一個幫助嘅。咁都要決心嘅，因為嗰陣時都仲係叫工業股喺做5年。沙士呢啲大家都有印象啦，呢啲好近咁沙士。對於我嚟講又另外一關，因為由我起步有啲單啊嘛，係咪？你 set up 一間公司係有單，你先再 set up 間公司嘅，如果唔係你嘥錢走去做層唔抵嘅。咁有單做咗5年，嗰陣時嘅業績咧，條線應該係咁樣啦，上嚟嘅。去到03突然間話沙士，咁香港個背景由90年代去到03咧。都係依靠中國，但係冇靠得咁多。而香港我哋做工業、做公司好多時都依靠住一啲海外嘅訂單嘅。就因為03嘅關係，我做開頭先講到有日本仔啊、美國佬啊、歐洲佬嗰啲訂單咧，弊家伙。我哋好似啲瘋人咁樣，佢又唔敢嚟香港，又唔想我過去，咁生意咪停緊，咁咪弊咯。所以03嘅時間咧，又另外一個好大嘅嗱，話佢啲生意突然之間唔知點解冇晒，停唔係冇晒，係停咗，唔喐嗰啲嘢，唔喐生意啲嘢唔喐。但係事永遠有兩邊啫，掟銀仔咁，有功同埋字。嗰陣時好彩我一個好好嘅團隊，我哋咧有少少逆思維，好中意講逆思維呢個字眼。我希望大家都希望成日都有逆思維呢個。喺沙士嗰個年代，我有咗個機會俾我起廠，因為人哋唔嚟搞我，我又唔會得人哋攞。當其時所有，如果你又睇翻香港嘅樓價，都係一個低水嘅，所有嘅建築材料物料全部都低水嘅。我哋揾咗個時間 ，OK， 我起廠，俾咗我嘅時間，可以增大咗我產能，重新 sell 我個隊兵。因為大家就算日後做工也好，你話有機會創業都好，你由創業嘅時間起步嗰點，兄弟班 group 埋一齊拍硬檔拍落頭，到佢做到有成績嘅時間，你必須要揾一個適合嘅時間去重整旗鼓，好緊要，好緊要。沙士俾咗我一個時間去重整旗鼓，再編排下我自己嘅做乜。點解我咁講咧？由98到03當中。一間公司初起步，你乜單都會接，你乜嘢都會做，你有得揀咩？擺喺你面前，你仲要分我要先食頭盤，先食主菜，主菜先到甜品，我有得食都好咯，賣到嚟咪食咯。直至去03，我先有機會開始去編排一啲啱嘅嘢。咁所以喺03嘅時候，我哋有一個決心，硬住頭皮，因為嗰陣時銀行都唔輕易借錢嘅。加於頭皮，借到錢起廠，都係一個決心。因為當其時大家即係你應該都可能細啲啦，但都有印象，當其時係一個好即係凄慘嘅時間。又俾我做5年，08金融風暴，我唔使講啦，呢個仲近。咁我唔嘥太多時間講08啦，但我想講一點，好彩與唔好彩，我公司咧喺08咧係好彩嗰個嚟嘅。點解咧？08，你哋可以上網查翻汽車相關行業即係我今日啦08嘅時間，我哋係全部係油車嚟㗎嘛。08嘅油價最高峰，有冇人知今日嘅油價幾多錢先？有冇聽咪？50幾年有60蚊一桶。當年2008年嘅油價高峰期145蚊。咁頭先我咪阿劉小姐話多得劉小姐設計嗰部好大嘅車嘅，死我完全唔買得。但係發生喺邊一個月份咧？我記得嗰陣時我好慘，我頭08年做嗰個 budget， 即係08年嘅 budget 頭半年 miss 曬 target嘅，有少少 over 添嘅 ，OK 嘅，好樂觀㗎，好正啊！一到08，因為個油價一沉，跟
因為我做美國水㗎嘛。咁你見到頭先嗰啲所謂我叫 muscular car 啦，即係嗰啲四驅車、大車，好中意用啲銀色件㗎。你哋如果有機會去到北美，成日見到㗎啦，好多銀色件。突然間嗰啲車話唔賣得喎，冰封，咁好傷心。突然之間出咗啲扯落嚟，但我就係因為咁巧，自有奏效。08年係幾時發生嘅？金融風暴9月。咁我哋係先準備咗自己，即係好聽啲啦，叫準備，其實係被逼準備，然之後先入嗰個寒冬。因為9月之後就死晒，乜都死剩，任何一個行業都死剩。咁當中咧，如果你頭先我講緊話，你哋會做嘢會創業諸如此類嘅咧，其中一樣嘢你必須要留意去做嘅咧，就係現金流 cash flow， 因為我哋公司其中一樣嘢比較安全，就比較保守，同埋我哋現金流係足嘅。所以喺08嘅時間咧，有好多公司就算有生意、有技術、有乜，因為佢哋嘅現金流唔夠咧，都要倒閉。咁所以我好彩咧，就係我現金流足，同埋預先因為嗰個油價做咗好多計劃去準備。如果生意跌落，繼續跌落去會點咧？咁所以俾咗我哋一個機會。咁所以頭先話啲老行尊笑我哋，亦都係其實鼓勵緊我哋，因為我喺佢哋所講嘅30年嘅賣嘅歷程當中，我10零年就經歷3次大劑，所以我嘅決心唔細得過頭先Pinky 同埋劉小姐。佢哋頭先有啲成就㗎嘛，我講過啦，係咪？將水纜乜咁賣下告白啦嚇，我相信其中我嘅成就都叫攞咗個青年工業家獎啦，係咪？咁頭先Candy 都有講嘅，咁除咗呢個之外咧，我喺2005、06年咧，我係攞過香港工業大獎嘅，即係生產力同埋呢一個嘅品質大獎嘅。咁呢個唔係我一個人做成，係我全個隊員一齊合作出嚟嘅。咁今日喺呢度，即係我其實好高興，我第一次喺度講嘢，城大係咪？咁大家都會坐低喺度。都會完成你哋喺大學嘅 path 落去畢業係咪？但係我諗過呢個問題咧，有冇諗過呢個問題咧？呢個對你做唔做工業？今日我雖然有個牌喺度叫大家入工業，但係我都希望係坦白啲，工業係其中一個選擇。但係無論你係工業與否，呢樣嘢你都必須要。呢都必須要話。咁但係喺呢一個部分當中，梗係等於同唔等於，我冇答案俾你哋。但係我可以分享到嘅咧就係頭先我講過嗰個阿 Pinky 係嘛？賴平先生即係嗰個保時捷嗰個 design， 佢做咗我留心我講佢讀咩嘅？Interior design 家私設計。佢唔係諗住做戲嘅，不過機緣巧合去到咧，你哋要揾翻下，因為嗰次我係睇另外一個文章講佢係唔知有啲嘢去到，佢令到佢好唔高興，一路之下就轉讀咗industrial design 工業設計，咁又轉咗之後就俾佢睇到個 ad， 跟住又係 interview， 咁樣走咗去做汽車嘅啫，所以佢又係一個表表者。係讀同佢做係兩碼子事嘅嘢。我有朋友唔係做工業嘅，而家係我嗰陣時喺加拿大識嘅同學，佢係台灣人，而家係台灣德意志銀行嘅口嚟嘅。你估下佢讀乜嘢？佢有一個畢業嗰陣時候喺加拿大冇嘢撈，咁啊翻嚟香港，咁啊喺我屋企住過一輪，我好朋友嘅。機緣巧合，因為俾人問下，即係做工業問題啦。因為喺90年代，因為啲投資銀行或者咁樣咧，好中意請講國語啊、英文要得嗰啲，咁同埋老實佢真係好大靚仔啊，咁所以就一路俾佢
揾到個咁嘅機會。咁我唔係講佢嘅故仔，只不過我想講俾大家聽。心理學我唔知點解讀心理學。我咁做到而家話做咗個頭學，即係咪頭學德意志銀行嘅地區日頭，未必一樣。以至到我自己都唔係，我自己都唔係。咁唔代表所有人都係咁，只不過係有 case， 即係我想你哋嘅心理準備一樣啫。你讀嘅嘢同你將來做嘅一啲嘢可能未必一樣。咁呢個係一個心理上嘅調整。OK， 咁但係喺呢樣嘢當中，有陣時有啲人我試過幾年前都冇喺度做啊，我讀完啦，唔使讀啦，不如去做嘢啦咁。我個人分享下呢個啫。我喺學校裏邊，無論小學、中學、大學都好，我覺得當中我得到嘅嘢係俾咗我一個幾種能力，一個係思考、分析同埋求知。我覺得呢啲先至係永恆嘅，就唔係話短暫嘅。我希望大家即係喺打後一段時間，去到畢業之前，好好去享受你哋呢一個大學嘅生活。呢個係我最懷念嘅時光，真係好開心。但係當中咧有啲梗係考試啊、交 project、交業界就冇啦。咁但係當中係其實想訓練大家思考，有思考，你面對咩問題，其實萬變不離其宗，諗嘢大家千祈記得。我今日講嘅，你覺得我今日講嘅嘢你面對舒服，你信任，因為我萬變不離其宗，所有嘢就冇咁複雜。然之後你係分析嘅，分析咗之後求知，因為你想知道更多嘅嘢，想驅使你再向前行。我一日好中意同人講，你見我頭先有啲人早到咧，我喺度同 Yuki 同埋跟住喺度傾偈，其實我都喺度吸收緊佢哋嘅知識，學品無限。好似你講埋啲嘢，好似懶嚟先啦，唔係咁嘅事，係真係你可以吸收到其他人嘅經驗咧，係比你睇書快好多。呢個係不爭嘅事實。咁啊，又俾我咁講啦。咩事啊？3點半。講嗰陣。有冇人去睇馬雲嗰個演講啊？早幾耐死啦？2個月前，1個零月。就算你去睇唔緊要啊，而家網上都有高清版㗎嘛。有冇睇過？有，我成日睇嗰啲 YouTube 嗰啲。我得閒睇下。我係未睇過，好多人話俾我聽，我成日都睇㗎啦，佢成日都講嘢㗎啦，好多人睇㗎啦。我係第一次睇嘅啫，我在現場啦，我好彩，我有機會睇。話佢講嘅嘢係深入淺出嘅，所以佢講嗰個鐘頭嘢咧，好容易明白嘅，好容易明白。同埋講一啲嘅道理咧，我覺得係幾好嘅。其中一樣嘢就係，好似頭先我講啊，我同邊個比咧？佢話你唔好以為自己唔好啊，因為佢應該係點咧？叫 being positive 咧，我英文 being positive 好正面啊，好多正能量。點解？你唔好同李嘉誠比嘛。你唔好同四叔比啊嘛，個距離咁大，你將嗰個距離縮細咗啲小步。你同隔離阿張三同阿李四比啊嘛，你比佢好，咁你咪有動力向前行咯，係咪？所以我睇翻轉頭，所以我一開始都講㗎，我比陳振聰同阿陳山聰好啊嘛，所以我都覺得幾好啊咁樣樣。咁所以喺馬雲呢啲人講嘢。我唔係話個個都得，我只不過覺得馬雲講嘢係深入淺出，好簡單。如果講啲道理咧，係對，因為佢嗰日特登講嗰個創業啊，因為就住個 topic 去講創業做嘢嘅，咁所以又幾好嘅。同埋頭先我都有分享過一樣嘢啦，馬雲係咪？我話佢話叫人唔好睇咁多哈佛大學嗰啲 business school 嗰啲書，嗰啲全部咧就係嗰啲叫做成功個案啊嘛。咁好多人都話。我睇100本、1000本，我知道咁多成功嘅個案，我就係成功秘笈啦，係咪？通常唔係嘅，死得仲慘。咁佢嘅意思係講咩咧？我都係偷佢嚟講嘅咋。佢意思係話，你寧願睇一啲成功個案，你寧願去學人哋一啲失敗嘅個案。做生意做所有嘢，其中都係一個要點嘅啫，就係風險管理 （risk management）。
你學習到一啲錯誤嘅時間咧，你就逆思維。而家我逆思維，調翻轉個角度嚟睇，你將一啲錯嘅嘢 eliminate 咗，刪除咗佢，你成功機會會大。錯嘅嘢你可以 apply 放喺唔同時間、唔同嘅地方可以去參考，但係成功嘅例子咧有陣時擺喺唔同嘅地方，擺喺唔同嘅時間會，即係大家可以思考下。咁所以我覺得華人經濟係可以吸收好多。所以喺院校裏邊，你哋有呢樣嘢，自己就要知道自己想要啲乜，想要啲乜。因為我好多時同即係我熟嘅人，我都會講嘅。你哋這一樣嘢，我自己都係，你千祈唔好追錢。你做工業也好，你唔做工業也好，我都係同你講呢樣嘢。你千祈唔好追錢。你越追錢咧，啲錢就會走。你唔好追錢。你追住自己嗰種熱誠同你決心去做，啲錢追你。我希望你明白。我成日講係一個雲吞麵檔，就好簡單嘅啫。佢做得好好一個雲吞飯，添好運啦。他食，明白？廚師好好嘅 concept，地道，個個都食得起啦，靚嘢好食，係咪 ？extend 得好快。佢追錢，如果佢唔追，佢編排得好嘅時候，你錢追佢。哇！幾多人啊？添好運喎，2個鐘喎，係咪？而家佢都得，但係佢經歷咗一段困難嘅時間。我想講雲吞麵就係一家人，阿銀行係咪？阿老婆收錢，阿嫲就整麵係咪？做得好。你每一日嗰個 turnover， 你啲麵係新鮮，啲雲吞裏邊啲蝦又新鮮，啲人覺得好食，所以翻嚟賺到個錢，要賺多啲咯喎。啲蝦冇咁新鮮，啲人就走啦。尤其是喺香港，聽日就開幾間雲吞麵鋪，都仲可以食幾間啫。你只要唔擺個心，唔努力個決心去做，件事一歪咗，啲錢就唔夠啦。你只要擺好你自己個定位，有決心去做，啲錢係追你。呢個你就可以慢慢即係去答下，因為呢樣嘢由我行嗰條路，我自己即係有個咁嘅感受。差唔多啦，last 啦。好，工業前景係我最後一個想講嘅。你問我工業，我今日喺度，我點都會講工業前景一定得。但係你問我係咪吹水？我絕對有信心。點解我會有信心？我寫低咗㗎。第一，嗱，我唔係黃啊定藍啊，今日我嚟問我呢一樣嘢，只不過做生意做所有嘢，你都要睇個市場嘛，會靠咗個中國市場。有而家講緊，如果你有留心啊，而家時事嘅就係講緊兩會之後嘅一路一帶，我哋會有去歐洲水嘅。去東盟國家嘅，東盟有邊個？仲有印度嘛？印度一個國家仲係發展嘅，人口多到不得了，而啲車嘅需求係不得了嘅，除咗中國唔講。所以我覺得個 market share 一啲都唔擔心。再者，頭先我講咗新能源汽車，再落去，你睇到而家啲油啊，所有嘢都唔會係咁必要㗎啦，會係用電車。電車做我呢行嘅時間，有好多新嘅material 啦、技術啦，呢樣嘢一定要更新嘅，一定有商機。第四，我睇貪啲，睇得遠啲。由我入行嗰日，我都好出奇嘅。由汽車，原來我係屬於我哋呢一個嘅環頭啦，呢個 area 嘅下游。你覺得汽車話好勁啊！啲嘢乜啲嘢咪打上去嗰個，而家啲儀表板係點樣讀嘅咧？唔知你有冇？咪打咗 project 啲字嗰個速度喺嗰個嘅windshield 度係嘛？嗰個大熒光幕度㗎嘛？你知唔知嗰個技術邊度嚟㗎？唔係車度嚟嘅，係當年嗰架即係頂級美國佬架飛機度嚟嘅 F-16，啲飛機師全部打上去嘅，所以佢哋唔使睇錶啦，全部睇住嘅。真係嘅，原來我哋汽車嘅上游所有好多嘅技術喺邊度嚟咧？軍事、國防、航天、
係啲唔用落後晒嗰啲技術咧，就咁落汽車。所以我有好多客咧係做國防啊、軍事啊同航天，所以我下一站絕對可以做航天，因為我哋汽車嘅要求，下一站再上一個嘅要求就係做航天。你問我航天有冇得做？有得做，點解啊？中國買嘅飛機，個係咪大爺咁出到去，同美國買波音定係去歐洲買 Airbus， 但係無論同邊個買，而家喺大陸做維修都係冇國內嘅 approved supplier， 全部都係海外嘅，所以中國自己係一定要揾到自己嘅供應，先可以擺脱到嗰個俾人牽住鼻走嘅情況。所以我覺得我用車做上去有大把商機。但係最重要亦都最容易明白一點嘅咧，我想你知道就係話，無論今日我講咩都好，點解我會勸大家去考慮工業係其中一個選擇咧？成個經濟鏈裏邊，你點話？阿里巴巴大家去淘寶買乜買乜，嗰啲係咩？產品啊嘛，邊個做產品啊？去做員工啊嘛。咁所以大家可以重新思考下。所以我最後講，我希望大家即係今日我係除咗經驗分享，想令大家知道工業係點之外，希望大家畢業之後係有一個好好嘅 opportunity， 一個嘅機會揾到你想做嘅嘢。同埋今日我真係好想你知道，工業廠佬唔係你哋想像中咁差嘅。OK， 多謝晒。多謝。Ricky 講咗好多佢自己佢欣賞別人嘅地方。咁其實佢講佢個經驗咧，我都好欣賞佢一樣嘢咧，就係 passion。所有我聽咁多個講者咧講嘢咧，都係話一定要有 passion 先會成功嘅。所以咧，你哋想成功咧，第一樣嘢嗰種熱誠。而家咧剩翻少少時間，我想俾10分鐘俾各位同學問一問啊 Ricky 啲任何問題。我當傾偈啦，如果有係啦，如果有啲話咁我。sorry，俾我。好啊。我係留咗嘅。多謝之外啊，多謝之外，如果你有興趣想睇阿 Pinky 咧，我即係睇過呢一個喺 YouTube 上高嘅 clip 上係訪問佢嘅，我覺得我 OK 嘅幾好嘅，咁你可以抄又好係講就 OK 嘅呢條就 sorry。好啊。咁咧就係啦，5至10分鐘唔該，因為咧等你問完問題咧，咁我先講少少關於實習嗰個計劃係點樣啊嘛。5至10分鐘，有乜嘢任何嘢都可以問翻頭先嘅，關於創業嘅，關於 Ricky 本身嘅都可以。咁啊答。我好多問題關於你間公司，咁我想問下你間公司係 base 創辦喺所有我哋而家嘅生產係喺國內嘅。香港係冇。香港我係有公司嘅。係。香港我係有部分嘅設計喺香港，財務一定喺香港。有好多公司喺香港成立嘅時間咧，同香港嘅銀行嘅 structure 啊，所有嘢同埋稅制啦，所以一定香港有一點，但係唔多。設計我哋會喺香港，因為國內而家真係用一個坦白講，即係唔係咁安全嘅地方，即係好容易啲嘢就所以我哋都 treasure 同埋香港係近年即係你哋呢個 generation，我覺得坐喺度嘅，你哋好多 ideas 嘅同埋我哋的而且確香港人即係生活同埋香港人生活，我哋嘅接觸層面係總係，但係大家唔好食老本啊嗱，國內嘅人比我哋香港可以好坦白咁講，唔夠我哋闊，但係唔等於以後都係。但係有一樣嘢佢哋叻過我哋咧，就係心。我可以好肯定講俾你聽，佢哋咧係好專啊啲嘢，好專。所以呢樣嘢係我哋係闊，好多時我哋唔夠心。所以一去到一啲位咧，我哋係俾咯。嗱，我係用香港人角度講呢番説話啫。中國一大個大家庭咁冇分啦，但係香港嚟講，但係回覆你個問題，香港係有嘅，係有嘅。咁但係冇耐，香港政府係少咗啲支持嘅，係少咗啲支持嘅，所以搞工業喺香港真係有少少冇耐。
但係俾我講多一樣嘢得唔得？啱啱喺我腦度走出嚟嘅就係因為大家當覺得就話咁香港冇記得我哋香港嘅彈丸之地，唔好講得太遠，就算日本啦、韓國啊，而家啲韓風啦，係咪？咁日本都仲 OK 㗎。如果我講日本，其實佢哋係翻工嘅時間搭車行啲個半鐘一齊講，跟住又翻去喎。其實我哋香港係一個好幸福嘅地方，所以我有陣時講，哎呀好遠啊呢啲地方，我唔想去咁遠。呢樣嘢我哋要打破。如果我哋要做，我哋一定要好 mobile。你去邊個國家啦？韓國一樣，你又要穿咗個省；日本要穿咗個省，係咪？你去到歐洲、美國，邊個唔係穿咗個省？我哋香港人真係太有啲嘅。如果能夠大家將我哋呢一個所謂嘅領域再擴展擴大咧，其實唔係一個，唔應該係你哋一個嘅障礙同 barrier 錯。所以我想你未必係咁諗，只不過我想即係啱啱喺我腦海彈出嚟咁講。有冇咩先問？我想問下，咁你間公司咧，啱啱講好多 product 都係嗰啲消費嗰啲 product 啦，咁係自己包辦埋設計。係車廠嘅而家做法咧，就好似蘋果咁啫嘛。所以你見到蘋果係咩咧？就話佢賺晒啲錢，富士康就啲辛苦錢咁啊嘛。其實，所以我哋會向上，同埋車廠咧，呢個係其中我哋營商做生意嘅方法。我哋叫 de-skill 我班客，要佢哋係 dependent 有依賴。sorry， 好直呢個説話，因為佢越唔識就我呢句，你一定要採取主動。所以我係 de-skill 班客嘅。所以你話個 design， 你話一開始就要咁做，係有啲經歷嘅，係有啲嘢要付出嘅，因為人哋應該要信你啫。係咯，因為啱啱提到 Ford 嗰度有嗰位女士，佢 design 都幾好，但係點解會即係令到佢哋都可以 outsource 呢個市場俾你哋做？其實係現今嘅社會已經將人嘅顏色咧，男女界別已經真係踢到唔好晒㗎啦。你做得到有能力就冇問題㗎啦。嗱，喺我公司裏邊可以講俾你聽，我都幾聯合國嘅。我喺美國有寫字樓，即係我白種人啦。我因為國內嘅我哋自己香港人白種人啦，係咪？因為我起步嘅時間，我喺香港揾唔到工程師，sorry嚇，即係你兩位做工程，我揾唔到汽車相關嘅工程師，我只有外求。最近嘅地方係邊度？最多嘅人，我喺邊度揾到？人。所以我成日食咖喱嘅，我食咖喱嘅，因為我有成組印度同事嘅幫我做嘢嘅，咁而家都繼續有嘅，因為我仲係開發緊印度嗰個市場，咁所以冇呢一個嘅問題，因為個機會係點樣嚟？千祈唔好俾呢啲 barriers 即係 hold 住自己。咁嗱，你睇跟住，但係你令我諗翻馬雲講過一樣嘢，佢嗰日講一句説話覺得幾好。最怕你就係晚上日諗到千條路，早上就原地踏步，係咁樣嘅。即係你頭先講我唔係 challenge 佢，只不過即係諗到就係講咋。因為或者你講點解會突圍冇㗎？你知道大家都係人啫嘛。嗱，可能我自己比較少啦嚇。就算我啲小朋友都係嗱，一俾人笑豬仔咁樣嚇，就唔等同於佢係冇咁嘅能力喺個腦袋裏邊發大㗎嘛，所以一定要拋開所有 barriers。一做嘢嘅時間，你千祈唔好覺得自己有啲障礙先，你豁開佢，一定要即係覺得自己係得。同埋我信一樣嘢㗎，到依家我成日都講嘅，思想改變行為，思想改變真呢個絕對係。咁就其實嗰成個過程咧係需要點樣咧？首先咧，大家咧就會有一張嘅表格填咗佢，應該手頭有啦。填咗佢之後咧，就交翻嚟俾你哋學院先，學校啊 Yuki 啦嚇。咁 Yuki 收完之後咧，咁我哋咧就會係咧安排咧大家咧就同我哋啲YC 嘅會員公司咧就去進行面試嘅。咁如果大家真係成功咗喺個面試成功之後咧，就安排去我哋 YC 啲會員度實習啦。咁
咁啊個過程裏邊咧，大家可以將你哋學到喺公司，喺呢個學院學到嘅知識咧，應用咗喺呢一個實習裏邊啦。咁同埋喺工作裏邊咧，實習裏邊咧，你都係掌握咗好多嘅工作技巧啊，同埋相處技巧等等。咁同埋咧，公司會有啲報酬俾大家，咁大家可以同呢個公司咧就係去傾下，究竟大家嗰個即係合作係點樣嚇。咁好啦，咁啊跟住咧就我哋會係完成晒之後咧，你實習公司係會將一份評估咧係去為你哋進行評估啊，然之後將份評估就交翻俾我哋 YIC。咁而你哋咧喺實習之後嘅1個月咧，都要將一份報告，你哋自己寫份報告，你交翻嚟俾我哋 YIC，咁啊先至叫佢完成咗成個實習過程咁樣嚇。咁就好啦，咁呢個流程就係咁嘅。咁跟住咧，我都講講就係我哋有啲乜嘢嘅職位咧咁樣。其實我哋嘅職位分佈頭好廣嘅，好多唔同嘅部門，包括產品設計、IT 啊、科研啊、人力資源啊、市場推廣啊、行政啊、finance 啊、財務啊、任何 logistic 啊啲物流等等啊，你諗到嘅任何嘅職位行業咧，我哋都可以提供到。咁啊，我哋提供俾你哋嘅實習嘅公司就係我哋 YIC 會員，咁啊相當之多嘅。咁我話有140幾個會員啦。咁而家呢度其中咧，你望到咧，只係部分有幾間。咁當然咧有我哋嘅德國寶啦、創奇思啊、Porsche 啊，有冇擺你間公司嘅？佢哋用咗精美集團。哦，即係你即係冇公司，叫做精美集團啊。咁Casablanca 啊英立甲標啊、富士高啊等等嚇。好啦，咁咧就我哋咧第3部分咧，其實喺個實習裏邊咧，會將大家咧係集埋咧，因為分散唔同嘅實習公司啦。咁有一部分係會集埋大家咧，帶大家咧上去啲廠度去睇嘅，有啲特色嘅廠啊。咁啊會大家會多啲了解下工業。咁好啦，跟住咧就最後一部分咧就係我哋會有一張，如果大家即係有好嘅成績完成晒啦，咁我哋有張證書俾大家。咁呢張證書其實可以幫助大家個工作第時揾工啦嚇。咁你有實習經驗啦，工作經驗。咁同埋咧就邀請大家咧成為我哋 YIC 嘅 Scholar Cup 會員。咁有好多嘅持續性嘅培訓啊，一啲活動參與啊，咁我都鼓勵大家係可以參與出席。咁所以其實有成個節目都係好豐富啊，有計劃都係一個希望大家喺裏邊咧係不斷咁成長啦，同埋一齊學好學以致用啊，將你喺學院裏面學到嘅一啲知識。好啦，咁最後咧，其實我哋多謝大家嘅參與啦。咁就你哋填之後咧，啲表格可以交翻俾 Yuki。咁我哋而家剩翻有少少時間咧，其實我仲有一個儀式想做翻嘅。咁好多謝Yuki咧，抽喺咁忙裏邊咧，俾啲時間俾我哋同我哋分享佢個一個創業過程。咁咧就我哋咧就係請Yuki。嚟得啫。OK。唔該晒，唔該晒。咁咧我哋都嚟得啫。OK。唔該晒。OK。好，多謝晒，唔該晒嚇。嗰個係實習，坦白啊，唔好講到咁複雜。你翻學，大家唔想下翻學，第1個禮拜都唔同講啦。咁你又要適應環境，又有人，咁其實喺佢兩個其實好快，一個好短嘅時間。咁所以呢樣嘢我覺得其實係我自己其實有啲同事咧，我以前即係你哋工程底啊嘛，工廠院咧我係有 Scheme A 添㗎，即係我係2年添嘅。咁佢哋即係有人會同佢寫 report 啦，直情係每個部門一路去做，一路有每個部門成3個月嘅，我都有做。所以其實我想俾大家知道就係話，想大家喺院校同實際工作環境一個銜接啫。而當中如果揾到適合嘅商機或者機會啦，就更好。咁所以我永遠覺得時間太短係雙方都冇利，雙方都冇利。所以你問幾長咧？其實我哋做見到，如果個個都係咁優秀嘅，我想你即刻嚟做添。人才永遠冇一間企業，頭先我哋個 slide 間嘅其實有好多都仲係上市嘅添。因為我問呢個問題原因，其實我自己個人啦都想做長啲嘅，但係我出邊揾嗰陣時好多即係公司機構，佢哋就可能因為啲勞工法例就唔肯請太長，所以我想問嘅最想問就係最長有個請幾耐？嗱，我哋自己雖然我唔能夠代表晒所有嘅會員公司，但係我覺得，因為我哋會員真係多，
幾間，同埋我哋入親嚟嗰啲咧，全部其實所謂嘅得獎人，即係嗰間公司都去到某一個嘅status 啦。咁仲有一啲我都講啦，我哋有3分1人才都係上市公司嚟嘅，即係其實個個都係揾緊人才，個個都係揾緊人才。當然你嗰個經驗我實真係有公司會係咁嘅，但係以我知道同埋起碼我自己啦，同埋我知道我哋啲 members 公司都唔係咁啦，佢哋都係希望透過呢啲機會，除咗揾到啱嘅人之外，係希望工業唔係一潭死水。所以我哋做咁耐工業，或者做生意，或者做嘢，就希望咩咧？百花齊放，咁先要帶到起成個大齒輪、大氣候走出嚟。你第一個工業話好，我絕對唔會係講啱。所以喺呢個嘅你嗰個嘅憂慮或者呢個問題當中咧，起碼我覺得我哋呢一班做即係呢班公司呢班老闆去做呢個 internship 係希望係長啲時間，就唔應該係你頭先提嗰種。我唔會晒市場係有啊，只不過我哋應該唔係。我自己公司咧就day travel 嘅咧嘅同事就少啲嘅，通常咧都上親大陸咧，可能係1萬或者2萬，因為上大陸而家都係好方便嘅，咁但係有陣時就係話你想同你啲同事有一個即係 build up 嗰個好關係問題咧，我都係希望你同事有陣時喺嗰個晚黑有陣時有啲溝通，咁所以我哋通常都1萬啊或者2萬，咁我自己公司就有車嘅，即係話過咗關，譬如4皇崗咁樣，咁可能我哋就有架中巴佢自己開車上嚟坐。其實而家就交通係方便嘅，交通就係方便。咁車啦、船啦，所有運我哋都，但船唔係我講啦，車就有啦。但係另外一個 option 就係坐船。咁我想問 Ricky 嘅公司，如果係我哋係參加你嗰間公司，係喺香港度做定內地度做？其實我覺得因為如果時間頭先我哋講咗話，可能係2個月嘅咧，我會俾你哋選擇一個地方，一個地方。因為你話 travel 好老實，我就唔會建議太貪心嘅話，2個月就有2個地方。我寧願你 stay 喺一個 location， 香港就香港，國內就國內，去體驗真係。如果唔係，我覺得係嘥咗你付出嗰個時間，嘥咗你付出嗰個時間。呢個係我個人嘅觀點。所以頭先答你個問題先，香港同國內喺我公司嚟講係一個選擇，係有兩邊都有工作喺度，兩邊都有。但係當然。國內嘅 open 一定會多過香港，呢個係事實，呢個係事實。你多張，OK。